Hello， 我是李师姐。咁啊，师姐呢个称呼咧，我又唔惯叫道馆，咁所以你哋都系叫翻我做师姐啦。翡翠音乐干线咧，其实系我入咗 TVB 第一个节目啦。咁我觉得呢个节目其实系最好玩嘅，因为点解呢？系因为成个画面里面咧，净系影住我。咁啊，基本上我個講嘢嘅自由度又幾大啦。咁另外咧有兩個節目咧，我都好深刻嘅，一個就係開心新班子同埋歡樂今宵。咁呢兩個節目咧，令到我終於都知道咩叫做應變同埋群體合作同埋扮嘢。老婆發達啦！我做咗三 D 啊！哇！我冇所謂，嗱嗱聲執曬衫出嚟先。我唔係啊，老公，咁多衫咧，我哋去邊環遊世界啫？邊個話同你環遊世界？嚇？唔係環遊世界，咁你叫我執曬衫出嚟做咩啊？我叫你執嘢走嘛，忍咗你18年啦，我個夢想做唔實現，攬藥架啦！原來。不是火燭啊！啊，點解咁大煙㗎？唔係啊嘛，我哋燒雞翼啫嘛，咁用啲水咩肥肥咧，肥熄啲火嚇。我哋火燭啫，真係。師姐早扮嘢無線，佢磨練佢演技，我覺得係啊啱。今日係6月18日，非常之重要嘅一日對婦女嚟講，因為好犀利，就係呢個明愛筲箕灣家庭及婦女服務中心今日正式啟用，佢會以一個綜合嘅手法幫助婦女擴闊社會嘅圈子，更加提升婦女作為母親同埋太太兩個角色嘅能力。我係丁爺，小弟近排少煮嘢食，咁啊忙於我另外一個強項嘅。其實我好打得，失敬失敬。所以咧，我想趁住呢個機會咧，就想介紹一下我一套新嘅打功夫電影。唔係講我套咩？我覺得佢咩都做咯，唱歌啊，做戲啊，扮嘢啊。我記得咧，同佢做過幾個 show 啦，好有 beat， 好有 energy 咯。愛慕，愛慕，成隻歌都係唱愛慕兩個字。慕慕慕慕慕。冇良心，冇良心。耶耶耶，打刀鋒電，情刀。哇！我知道咧，你好似咧有啲勁嘢要搞嘅，狂練緊呢一個吉他，因為練到咧。我咧兩塊皮嚇，好細塊啊，好痛啊！俾個彈親啊嗰啲咁，好痛啊，係即係想一度唱一度彈。这分钟也在进取，这分钟却挂念谁？我是李思哲，做嘢一定唔会早撇。